三個鐘差唔多，因為咧我哋會好將兩單好似冇關係，但係其實都值得拉埋一齊討論嘅嘢講嘅。咁一單就係港交所有一啲前高層就俾人哋拉咗啦。咁另外一單咧就係鄭若驊老公嘅公司咧就集資上市。係。咁兩單嘢其實你點樣樣，即係因為都係你哋比較熟悉嘅範疇啦。究竟可唔可以介紹下俾啲觀眾？大師講下個港交所嗰、那個嗰單案係咩？嗰單案其實咧就係就港交所有人收錢啦，令到嗰啲人可以令到嗰啲人就上到市。咁呢、這件事咧，李小加就已經出咗一個聲明，我話港交所係從來未試過俾唔可以上市嘅人上市。咁呢句話我可以，亦都已經寫咗文章去話俾話李小加，佢冇講錯，係冇講錯，冇錯，佢係胡說八道，係好離譜，證明佢完全掌握唔到事實。而家個問題唔係有人可以將唔上市、唔可以上市嘅公司上市。是有人可以將本來上到市的公司不上市，所以他就令到可以因為太多的人是無端端被交易所 ban 了，而是那樣東西是很無辜的，因為他大大的 discretionary power， 譬如他無端端他會問你一些問題，你明白嗎？他現在你看文件他夠數的，那他夠數，然後他就問你，那你譬如說你做傳統經濟的，那如果你沒有網上經濟的話你怎麼辦呢？你以後你怎麼維持發展呢？或者你現在這盤數你開不開持續發展到呢？或者這盤數你會不會 growth 到呢？有些是很平穩的嘛。或者問你，喂，你其實沒有集資需要啊？喂大佬啊，我沒有集資，我有集資需要你又說我盤帳不好，我沒有集資需要你說我沒有集資需要，那你真的想我怎麼辦啊？那如果你沒有了這些 discretionary 的問題的話呢，其實基本上呢已經是上市上到市的，即是說他要你上市，他要你上市就不行，他不上市就很容易嘛。其實就是這個問題，所以李小加是很離譜，胡說八道，根本上他說這個證明他垃圾。不過我也會說 David Webb， David Webb 就說如果這件事其實應該給證監所證監權，現在就是港交所上法審批，證監就負責是 Veto OK。 那如果你將所有權力擠證監度，咁對依件事有咩影響咧？你一樣有 discretionary power， 啱嘛？即係，但係我都唔知點解，因為點解我唔同證監熟嘅啫。其實成件事就係到最後，佢啲人唔係到最後呢件事，嗰件事佢都話，哦，到最後其實咁都唔可以保證證監 clean 嘅，亦都可以咩？佢解決唔到問題，但係佢 solution 係同我一樣。即係雖然我覺得佢俾證監呢樣嘢係錯嘅，咪係披露為本咯。你只要合資格的就上市，你再定高啲資格唔緊要，唔好阿茲阿莊摩洛哥走到嚟，原來咧跟住你就 Q 嗰啲同我都上市條例無關啊！我明明合法嘅，我依足規矩嘅，不過問題你就話我其實嗰樣嘢咧係 borderline 嘅，你又唔係咩嘢，咁就唔俾上市。咁結果逢係上市，無論你證監批、交易所批，都係貪腐咯。而你哋永遠唔去面對嗰個問題，我覺得係成個香港嗰、那個。金融制度在這裡是非常腐化，無論是一個制度性問題，制度就是你應該說明我可以做的事，就算我罵你老母，事實上真的有人試過，你都要讓我做。我比較有些疑惑的就是，我都不明白為什麼David Webb 他這麼支持民主，這麼支持透明的事情，他給了權證監的話，是不是證監很熟？是的，那他證監夠不夠透明，給不給到，即是誰制衡證監？沒有，這個也是張華峰的問題。這個也是張華峰的問題。張華峰他是說，因為我們相信交易所和相信證監的人很有 integrity 的，他們不會這樣做的。那只有數字而已。是，那我就說這個問題不用答了，這個問題不用回應。跟香港的民主制度一樣，那麼人治的那些事情，所有事情都是由你釋法的，是你喜歡怎樣釋法的。是，所以這個就是其實大家你只要講明就可以了，因為這個美國的制度多數只要講明就可以了。不是，我覺得如果你有兩個選擇的，可以你就好像大師這樣說，你就披露為本，即是講好有什麼條件適合就給他上了， OK， 那這個一個做法。那另外一個做法的話，如果你是個制度裏面容許有時有些事情是給多些權力的決策者去給 discretion 的話，那我就會有個要求，就是決策那個怎樣去選他決策的機制，又或者是
就不像現在那樣。不是，他現在這樣樣，你沒辦法能夠選到一個有決策機制的，因為你不是選，你一定是那個人監察嘛。因為譬如說是，就算美國 SEC 它裡面那些人，即是一來他披露為本，二來他誰委任，他的背景怎樣，怎樣什麼情況可以換，是即都是很透明的嘛。這件事香港的政監就不是香港都有某一程度，人選得某一程度是透明性的，他講出來的那套東西呢是很透明性的。但實際上你如果當然他們都是很多時候做到很透明，就是他們已經不算全世界最壞的中國人和那個叫做是香港人，他們用了很多外國人，用馬來西亞、新加坡，但都是沒有用，因為其實那個貪婪是國際性的，之後是一個人是一個人性嚟嘅，即美國始終到最後佢都係做到一樣嘢，就係好披露為本，而且就唔會去夾住你原來咁啊，咁我哋上少啲啦。其實美國係好多退市嘅，即係呢好好好好常見。咁你當你去到嗰陣嘅 saturator， 你上市地位唔係一個 privilege 嚟嘅，咁大家。到最後咁咪退市咯，咁你於是乎你就冇好多嗰啲嘢冇咗，你唔用市場去解決，你用法律去解決，即係法律解決唔到市場問題，只有市場先至可能去解決成個問題，即係話你將嗰樣嘢只要定下規矩，等佢哋自由競爭，咁先至係解決問題嘅方法。我哋講啲比較抽象啲，我講咗個例子啦，頭先你提到就係話，我有寫過就係話。因為是由連登那裡有個用戶了起先的，即就話係佢哋間公司先派息再集資，係啦，咁佢就亦都反映到香港一般市民又即包括訪問咗啲經濟學家，我都覺得有少少唔好意思，佢哋係完全經濟學家我唔好講啦，識嘅係 OK， 佢哋講啲嘢係完全唔識股票嘅，即完全點講咧？唔單止唔識股票，我都唔算咗好識股票。從學術嗰個角度，連金融學裏面一啲好常見嘅一啲規律，佢哋都係唔知道嘅。佢哋就話咁嗰單嘢就係話係個連登仔就係撩起就話開頭就係話安樂工程公司，安樂工程公司話嘅上市係再次申請上市，係啦，話嘅申請上市嘅時候，咁就話咁佢有啲文件裏邊，2018年就一路 keep 住派股息，係啦，就話而家又集資，係啦，咁你唔使錢你又集資咁樣，即係佢唔係你錢多都要派息俾人喎，你而家又要集資咁，你真係好有係啦，唔係仲有啲嘢係太過分嘅，即係有啲個我嘅睇法就係話兩樣嘢，首先上市又或者公股之前派息。你話係咪好常見嘅事咧？即係你個 market 嘅人，我睇先睇翻嚟。你作為識得美國股市咁多錢，係啦，我睇美國嘅數據，即係睇金融學界裏邊嘅研究，根本呢樣嘢就係常非常。唔係兩個問題，第一，公股之前派息係咪常見？第二，做呢樣嘢嘅係咪一個賊 ？OK， 好唔好？我哋咁講啦，好唔好？第一，我舉一個例子，嗰、那個年年都派好高息嘅一間公司，上市公司叫做一百毛。咁啊，大家好熟悉嘅。OK， 咁公股之前派息，亦都可以講一個例子，或者公股前後咁派息，繼續派息嘅嗰個就匯豐。OK， 咁所以其實呢件事好平常嘅。咁當派息你有100万個理由啦。咁但係即係當然，如果你作為私人公司，你又派息又上市，咁咪唔啱。咁當然，但係今日所嗰啲 query 都係唔啱嘅，即係你符合上市條例。咁你符合上市條例，然之後你又唔等錢啊，點解上市啊？咁當然唔等，佢唔等先上市嘅話咧，咁譬如金融咁，當年嘅就金融佢上市嘅原因係咩咧？你知唔知？金融咩咁？明報上市，我明報 OK。明報知邊上市嘅咩？我有上市原因，因為我想賣殼啊嘛。我而家老咗，我想退休，咁唔想啦。喂，咁都得啊？你而家今時今日俾唔俾啊？即係話我想退休，我擺明賣咗賣緊股，即係賣股就賣得好啲價啊嘛。喂，咁嗰陣時上得，點解而家唔上得？咁佢哋唔覺得唔道德嘅喎，係咪先？啱啊！而家你就變咗好唔道德。咁但係從來學界嘅講法啦 ，OK。學界講法就係話，喂，我哋宏觀啲少少去睇，一間公司上市係做兩樣嘢，一個就係集資。OK， 就係大家講，喂，你唔等錢使，點解有集資啊？咁另外一個就係話個 liquidity 啊嘛。liquidity 咯，咁而家就咁我上咗市之後，我除咗係集資之外，咁原本個股東亦都係容易啲去甩啊嘛。係，你嘅你咁呢個係對個成個金融圈裏邊個係一件好事嚟噶嘛？即係我可以分散投資。OK， 係咪啊？咁講冇啊？而家你增加咗 liquidity 啊，其實你唔需要甩嘅。
係啦。曾哥，你 OK？ 曾哥，你不得自己，唔係唔係，你最永遠都唔甩。曾哥，你不得自己意思，即係你個股票價值高咗。OK， 你唔需要甩，你只話你啲股票值錢咗啊嘛。咁而家你唔需要甩，即係等於。唔係因為你樣嘢容易甩咗，即係代表你個價值都會增加。冇錯，係。所以嗰樣嘢咁買咪會值錢咯。係啦，咁所以根本上就唔需要去討論呢啲嘅問題嘅嚇。咁第二個，而家翻翻去你嗰個問題就係、是，係咪查？是不是賊？是。是不是賊？不是，有兩個問題的。第一就是我介紹做這些是不是賊？是。第二，這單事算不算是賊呢？喂，你剛才問這兩個問題的。OK， 我只能夠說，所有男人去溝女都是為了同女上床的。OK， 所有股票他上市的目的都是為了在你的身上拿錢，而不是掩錢出來給你。咁即係話你上市嘅目的就梗係希望係有利於自己啦。咁呢一個係一個係誒，係咪一模一樣？都邊一次先咁啊？咪真係。係啦，咁所以究竟係咪賊嘅話咧？咁我咁講咧，佢所有嘅細價股上市都係為咗啤殼。嗯。嚇，呢個係100%嘅。嗯。嚇，因為我計條數俾你睇，如果你一間細價股上市，你可能你係賺幾千萬。可能係我唔知道佢一個主板定係菜板啦嚇，咁、可能你就千零萬到到四億㗎，依家佢就四億嚇，佢而家集資㗎係啊，集資幾多？四億咯、啊，我集資四億咁就唔係，咁就唔係呢個唔係一個世界股嚟喎，呢、個係比較大嘅，不過就比較難上。如果所有世界股上市咧，都係啤殼嘅，咁、但係佢如果四億嘅話咧，即係話大概十零億啦嘅市值啦，咁所以都所有嘅通常呢啲上市咧都會有一定嘅危險性。而家今時今日咧，其實係冇啲十幾億上市嘅市場嘅，係冇人買呢啲股票嘅。到到最後，佢都要自己圈咗三億嘅啦。我覺得佢自己圈咗三億，即係真係集一億嘅啫，即係街道係得一零千嘅嘢。唔係，但係我聽完咧，我覺得好震驚嘅地方就係、是，即係依家阿 Kelvin 口中嗰啲經濟學家就係，即係就因為佢要傾向啲連登仔，或者要偏向民粹，講啲而家市面中意啲人中意聽嘅。呢單集資一定有問題嘅，因為冇理由佢派咗十幾億，佢仲要集資四億上市。而他對於嗰個金融嘅基礎嘅知識唔明嘅就係、是、喂上市，我唔知佢唔明為咗錢喎，係啊係，即係只覺得兩個問題，即係來來去成日都講，依家香港啲經濟學家係得兩個問題嘅啫，一係就係蠢啦，即係成日都解錯嘢啦，連最基礎經濟學或者金融嘅常識都唔知啦，一係就係奸，咁奸又未必係要立錢嘅，可以調翻轉噶，佢想自己受歡迎，想多啲傳媒揾佢訪問，佢咪講啲傳媒中意聽嘅嘢咯。咁而你咧 ，Kelvin 嘗試為呢一個鄭若華嘅老公咧係辯護咧，我唔係話佢辯護嘅，我只不過係話如果你係唔中意佢嘅話，你都要講一個 make sense 嘅指責。你其實咧，一間公司如果你有錢賺，每年派息係一個大家舒服嘅，佢集資就第二樣嘢，同時間又集資又派息咧，都係一樣好常見嘅嘢嚟嘅。係啦，咁但係當然雖然好常見啫，如果私人公司就冇咁做啦嚇你。你公眾公司或者係好多股東嘅公司咧，咁大家都係望個嗱，即係我假設，我嗰個比例，如果你投資大家一間餐廳，咁、個餐廳咧就而家就年年分錢，咁而家佢想開多間餐廳啦 ，OK， 咁就開多間餐廳，咁你應該點做咧？我哋今年唔分錢開多間餐廳啦，定係我哋不如喺街度就揾啲錢翻嚟揾個人夾，你開間啫，你可以夾噶，啱唔啱？咁咪會比較公道，比較公道少少咧。我純從一個common sense 嚟講，係嘛，好合理嘅。我唔你唔想嗰個人，我唔想夾，你唔想今年喂，因為開多間餐廳我分唔到錢噶嘛，啱唔啱？所以集資同埋派息。係完全可以分開兩樣嘢嚟講嘅，我舉呢個實例，你就會好清楚，係嘛？你都想今年分錢，你開多間餐廳，嗰個鬼事啊！最尾啦，我做一個總結啦，喺呢個世界嘅一流經濟學家同二流經濟學家嘅分別咧，就係對於研究同埋呢個經濟學知識嘅差異。但 Kelvin 搞唔清楚咧，香港一個一流經濟學家同二流經濟學家嘅分別係咩咧？就係你一流嘅經濟學家咧，係識得講啲人哋中意聽嘅嘢；二流經濟學家咧，就係你冇幾有料都冇用，你講啲人唔啱聽咧。就可以收皮嘅，即係我二流嗰啲啦。我唔知你應該係二流都不入啊。二流都不入。好，下一節再講其他話題。